係，大家好，我係 Food Magic 嘅 Thomas。我係 Food Magic 嘅阿權。係，咁今日咧我哋介紹一個健康嘅菜式俾大家。咁個名稱咧就叫做繽紛節瓜船嘅。咁佢有咩好處咧？咁大家有時食節瓜唔知裡面佢有咩營養成分啦。咁其實節瓜咧會幫助你降低膽固醇啦，同埋會有胡蘿蔔素啦，同埋有個鐵質都會有嘅。咁除咗節瓜之外，我哋呢個餸菜會配搭啲咩材料咧？就會有冬菇啦、西芹、雪耳、甘筍同埋一個豆腐乾嘅。咁另外嘅配料會係有啲調味料，就會係有鹽啦、糖啦、生粉同埋蠔油嘅。咁另外咧我哋會建議大家咧做用一啲芥花脂油啦，又或者係粟米油啦，咁嚟做一個炒呢啲配菜噶啦。首先將啲節瓜就擺落啲滾水度烚咗先，咁就烚5至10分鐘。咁你可以攞啲叉或者筷子篤下去淋，咁就 OK 㗎啦。烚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攞啲油起咗鑊先，開大火燒到佢熱咯，可以攞隻手感覺下，跟住就落油，跟住爆啲嘢，落甘筍、落冬菇、落西芹，其實冇乜所謂話先後嘅。咁就雲耳最好最後落，因為比較腍身嘅會。大火炒到咁上下，跟住就落滾水咯。咁滾水可以攞翻烚緊瓜嗰啲滾水都得。你可以較翻細火啲，起咗個節瓜先。跟住另外嗰邊就落翻鹽味糖落去，糖同埋鹽約莫都係1茶匙，咁就可以視乎自己嘅口味。落翻蠔油，最後落埋雲耳，跟住等佢過一陣，可以較翻細火啲嚟埋芡。跟住煮到啲湯有啲結結地咧，咁就得㗎啦。滾翻起去，跟住淋上節瓜度，咁就 OK 㗎啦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介紹嘅繽紛節瓜船，希望大家中意。